容祖兒今日出席活動，同場嘅 Janice Man 曾經同你男朋友劉浩龍傳過緋聞喎，你同佢合照會唔會尷尬啊？尷尬咩？嚇，我唔知喎。你唔會問男朋友嘅過去？我唔係做記者嘅，咁我又冇呢啲檔案錄嘅。Janice Man 話知道劉浩龍隻腳傷咗，有位問佢：你會唔會介意啊？我唔答㗎呢啲，係啊。你嘅新戲票房麻麻喎，你會唔會失望呢？預計咗嘅嘢其實就唔會太過有失望咯，都唔係好差啫 ，OK 啦。喂，老闆話接受到啦。你會唔會擔心俾人話係票房毒藥啊？所以有乜所謂啫？講真，我都唔係要靠拍電影咁。如果真係有人仍然將來有興趣揾我呢一粒毒藥嚟劈一劈嘅話，咁我又冇所謂。最緊要係自己去選擇，有冇得選擇先有啊嘛？咁有咪得咯？咁你知唔知自己嘅死因係咩呢？死因不明。是但啊！